就關於生產力嘅6大法則啊。第一個法則咧，應該好多人都好同意嘅，就係避免大型會議啊 ，avoid large meetings。其實呢個我想分享少少咧。就係我發覺咧，我唔知係咪以前做外資公司啦，即係而家都做緊外資公司，但係咧，我發覺咧最傳統咧係大家都好中意咧 call 一大扎人嚟開一個會，就係可能我10幾20人一齊 brainstorm 咁樣啦。但我嘅觀察咧就係逢親開完呢啲會咧都係冇 action 嘅，冇用㗎，同埋係冇一個清晰嘅 idea，即係就會大家你一言我一語咁樣，大家可能講少少嘢，跟住有啲人就未必會參與到，所以佢就成個會都可能做緊其他嘢，然後咧就變咗咧永遠咧做完呢啲咁多人嘅會議之後咧，其實係對件事嘅推進係冇幫助嘅。通常越多人嘅會係越冇用嘅，咁就 small team 咁樣開咧，反而係會有 next step 去要做啲乜嘢。通常咧咁多人嘅時候咧，就會話啊，咁我哋之後呢條 team 翻去諗下啦。咁但係 report to 邊個咧？第二呢個 point 我覺得係超級啱嘅，就係如果你對呢個會冇貢獻嘅話，就請你離開呢個會議。咁佢入邊咧有講到啦，就係佢話如果你發覺自己冇辦法為呢一個會議去 add 任何嘅 value 嘅話咧，咁就直接走出。當然我覺得呢個動作直接走出或者係直情離開一個 virtual 嘅 meeting。咁佢就話離開唔係冇禮貌，反而咧你浪費人哋嘅時間先係冇禮貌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Anson， 我係 Carol， 歡迎大家翻嚟偷聽隔離台 Lessons from the Next Table。我哋咧係一個關於個人成長啦同埋職場嘅 podcast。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內容咧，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仲要撳埋個鐘仔，咁我哋一有新嘅內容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啦。仲有 Spotify 嘅朋友啊，除咗聽之外咧，記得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啦，仲要俾埋5星好評我哋。係啊，同埋咧今日咧見到我哋喺個好靚嘅場啦，咁我哋其實咧就係喺 Giovanni 麥花臣旗艦店啦，咁所以如果咧大家咧有時間嘅話，其實都可以過嚟睇下佢哋嘅家私啦，同埋就係佢哋有個體驗區嘅 coffee shop 咁樣嘅。係飲杯咖啡入嚟睇下，好舒服嘅 sofa 啦。係啊，仲有寵物友善嘅 sofa 添。係啊，都想買翻張。好，今日講咩啊？咁今日咧就講 Elon Musk 喎。咁因為咧 Elon Musk 其實最出名咧就係佢由好細個開始咧就已經中意火箭啦、創業啦。咁同埋咧其實後來咧佢終於成功咁樣去創立咗佢嘅企業之後咧，佢嘅極端手段管治文化咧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咁所以其實今日咧就係想拆解下佢點樣去成名啦。咁去到就係佢而家俾佢啲公司員工一啲出名嘅電郵啦，咁就係去講翻就係呢個管理技巧，同埋就係到底點樣平衡極端管治同埋人性化咁樣。你嗰一日無啦啦掟幾封 email 過嚟咧，我都驚驚地，因為佢嗰啲 email 都幾獨裁啊，幾惡噶，我覺得係。係啊。不過我哋陣間會講。係啦，咁其實可以講少少就係 Elon Musk 佢嘅生平先啦。咁我淨係會講幾個重要嘅點嘅啫。咁就其實咧，好多都會話佢由細細個開始，其實就已經好中意火箭啊，同埋太空啦。咁其實佢第一筆賺嘅小錢係點樣嚟咧？就係佢12歲嘅時候咧，就已經自學去寫 basic 嘅 coding 啦。咁其實當時咧，佢就話佢用幾個鐘咧就學識咗啲人要學1年嘅嘢啦。咁然後咧，佢就寫咗一個以前咧玩 Space Invader 咧，咪有隻小飛機喺度飛下，跟住射嗰啲嘢噶嘛。咁其實佢就寫咗個超簡單嘅版本，咁就係咧用個程式碼咁樣去寫出嚟，都係咧發子彈，跟然後就去射下啲怪物咁樣嘅。咁後來咧就有個人咧就係整咗去做一個 HTML5，我都有試玩咗。咁但係以一個12歲嚟講係好犀利啦，同埋佢呢一樣嘢咧係賣咗$500美金嘅。嗰個年代係黐線添啦，即係而家啲小朋友就話即係用 AI 可以整到好多嘢出嚟啦。嗰個年代係黐線，其實你話佢唔係外星人，我都唔係好信。係啊，因為你諗下，其實佢係71年出世嘅，71年出世，佢12歲嘅時候先至係83年啫喎。係啊，即係講緊83年，佢去用程式碼去寫咗個遊戲出嚟，跟住仲要咧佢自己投稿去雜誌嗰度，咁最尾咧就賣咗$500美金。咁相信喺當年嚟講，對於一個12歲嘅小朋友咧，都已經係非常多嘅資金。天文數字啦，係啊。咁到咗後來啦，咁其實佢就再去即係有其他嘅軟件就創立咗其他公司嘅。咁其實佢有間公司叫 Zip2 咧，後來係變咗做 PayPal 嘅，係啦。咁所以就亦都係經過呢啲唔同嘅收購啦，咁啊令到佢有咗佢自己嘅資金，咁就變咗後來大家都廣為人知嘅 Tesla 啦，同埋就係 SpaceX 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冇買 SpaceX 股票啊？冇啊，我都冇，跌咗6成啊，跌穿 IPO 嘅。係咁其實我就覺得但係佢而家近年咧最廣為人知嘅，除咗係佢嘅感情史之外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嗰啲極端嘅電郵，因為咧唔知點解咧佢成日咧 send 啲電郵俾啲員工都會流咗出嚟嘅喎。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想聚焦咧講佢幾個比較多人廣傳嘅電郵。其實係好合理嘅，即係等於你
係員工啦，突然間收到老細一個黐線 email，你就會 cap 圖 share 俾你啲 friend，然之後喂睇下我老細咁講埋啲咁嘅嘢。係啊，咁所以我哋今日就會聚焦講兩個嘅。係第一個你嚟啦，我嚟，好啊。你嚟啦。咁第一個啦就係來自老闆嘅指令。咁其實咧，但係我係幾同意呢個電郵嘅內容嘅。咁首先咧，佢就係話啦，好有潛質。唔係，咁同埋咧，你會發現咧，佢啲嘢咧係冇，因為佢一路鼓吹嘅嘢就係唔講廢話啦。咁所以佢嗰啲通咧，全部係冇頭冇尾嘅，即係你只係會見到例如個 subject line 就係 please note，請注意。咁入邊講咩咧？就係話，如果我 send 咗個 email 俾你，入邊有好明確嘅指令，你只有3種方法可以應對我呢個 email 嘅啫。佢係有啲驚嘅。第一種就係，如果我講嘅嘢又唔啱，你可以話俾我知，有邊度唔啱，因為有時咧佢的而且確係可能會有唔啱嘅地方嘅。第二呢個合理嘅，我覺得合理啊，係啊。咁第二啦就係，如果個指令唔夠清晰或者係模棱兩可咧，就可以進一步要求多啲嘅解釋。咁我覺得呢個都合理啊，係啦。咁第三啦，即係以上兩項都唔係嘅話咧，就唔該你執行個指令啦，做啦，係啦。咁跟住，但係最 harsh 係最尾呢一句，就係話，如果以上3點都冇做到咧，嗰位經理咧會被要求立即離職，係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佢係一個非常之直接，同埋佢將佢嘅要求好明確表示嘅一個老闆啦。係，唔係我覺得呢封 email 係合理嘅，係除咗最後尾嗰句係真係驚豬之外，因為其實老實講啦，同埋佢都俾咗一個好好嘅即係位啊，俾啲員工去話俾佢聽佢錯，因為其實好多時可能我哋中國人社會咧，老闆錯咧，啲員工未必夠膽講。咁如果你未必夠膽講嘅時候，你一路錯落去嘅話，成件事就滿盤皆落索噶咯喎。同埋有時咧都驚就係去到一個位，啲人唔復咧，唔知係佢有冇做緊噶嘛？即係可能佢係諗緊，咦佢好似講嗰啲嘢唔係好清晰，或者係佢講錯一啲嘢，但係個員工唔敢 clarify，結果嗰樣嘢就 hold 起咗喺度，條時間線就不斷咁樣甩。所以除咗話佢將錯就錯做錯嘢之外，亦都可能係佢直情冇開始做咯。你應該都好想 send 呢封 email 出去。咁我又唔敢咁講，唔夠膽咁樣講。但係我覺得係啱嘅，同埋佢就係寫話，如果我嘅指令不夠清晰或者模棱兩可，你可以要求進一步嘅解釋啊嘛。係啊。咁其實都係話俾員工聽啫喎。你總之唔明，你就問我啦。係啊。但係而家都係有好多員工係唔明唔問，然之後做錯，或者唔做，然之後做錯。係啊。所以我覺得佢呢一個位係好嘅，純粹係佢係以一個最直接同埋最 harsh 嘅方法去講啫。係啊，即係我覺得其實個3點係合理，只不過佢最尾就話，如果你其中一樣冇做，即係以上3樣你都冇做嘅話，咁你就直接自己辭職啦咁樣。咁我就覺得呢一個係有啲極端咯，但係佢嘅方針其實我覺得係啱嘅。係啱嘅，喺職場上面我覺得係要咁樣嘅。係啦，呢個 OK 啦。好啦，跟住就第2封 email 咯，就關於生產力嘅6大法則啊。第一個法則咧，應該好多人都好同意嘅。就係避免大型會議啊 ，avoid large meetings。其實呢個我想分享少少咧，就係我發覺咧，我唔知係咪以前做外資公司啦，即係而家都做緊外資公司，但係咧，我發覺咧最傳統咧係大家都好中意咧 call 一大扎人嚟開一個會，就係可能我10幾20人一齊 brainstorm 咁樣啦。但我嘅觀察咧就係逢親開完呢啲會咧都係冇 action 嘅，冇用㗎，同埋係冇一個清晰嘅 idea 咯，即係就會大家你一言我一語咁樣，大家可能講少少嘢，跟住有啲人就未必會參與到，所以佢就成個會都可能做緊其他嘢，然後咧就變咗咧永遠咧做完呢啲咁多人嘅會議之後咧，其實係對件事嘅推進係冇幫助嘅。通常越多人嘅會係越冇用嘅，咁就 small team 咁樣開咧，反而係會有 next step 去要做啲乜嘢啊。通常咧咁多人嘅時候咧，就會話咁我哋之後呢條 team 翻去諗下啦。咁但係 report to 邊個咧？又冇特別嘅，因為我以前都係做過大型公司啦，咁就係每一個禮拜一咧就要開 marketing meeting 嘅。咁 marketing meeting 咧你就以為係淨係 marketing 嘅人開啦，但係其實唔係嘅，全公司上上下下都要嚟開嘅，秘書又要嚟開，其實唔關事嗰啲都要嘅。咁其實就係你逐個 item 去討論嘅時候，你唔關事嘅人不停喺度撳電話咯。其實你喺嗰個會裏面，你即係佢個 agenda 好長嘅，起碼開2-3個鐘。你嗰2-3個鐘，你諗下有30幾人喺個房入邊啦，30幾人嘅2-3個鐘，其實你浪費咗極多時間。係你明明可以喺 floor 即係出翻自己個位度，你用電腦你可以 produce 到好多嘢出嚟㗎啦。咁所以之後就開始有人反映，就話不如一係就唔好開咁密，一係1個月開一次，一係就淨係阿頭先開啦。咁又或者阿頭就自己同佢啲 team 傾完之後先
即係你哋自己傾啦咁樣。同埋睇下到底個目標係啲咩咯，即係如果係大型嘅一啲宣佈一啲嘢嘅話，咁我就覺得大家同一時間知係即係 morning assembly 咁樣咯，以前係宣佈 OK 嘅，但係你要討論，我覺得問討論就難啲啲。係第二呢個 point，我覺得係超級啱嘅，就係如果你對呢個會冇貢獻嘅話，就請你離開呢個會議。咁佢入邊咧有講到啦，就係佢話如果你發覺自己冇辦法為呢一個會議去 add 任何嘅 value 嘅話咧，咁就直接走出。當然我覺得呢個動作直接走出或者係直情離開一個 virtual 嘅 meeting， 咁佢就話離開唔係冇禮貌，反而咧你浪費人哋嘅時間先係冇禮貌啦。呢個啱啊！我覺得係好啱嘅。咁當然啦，你冇理由無啦啦一句粒粒聲都唔出咁樣就走咗啦，即係都要講聲嘅。但係我就覺得好重要嘅一點就係好多人咧成日被邀請咗去參與一個會咧，就係覺得自己要坐到最尾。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大家可以預先溝通就係可能我淨係喺呢個 topic 度俾到意見，其他嘢咧我都未必可以真係參與到啦，咁所以不如我就裝一部分，或者其實會唔會一個好啲嘅方法去做呢件事咧？咁我覺得呢個都係要反思一下。我覺得亞洲公司比較難咯，因為佢哋會覺得唔尊重啊，或者齊上齊落，有類似嘅咩文化噶嘛。咁但係我覺得係認同嘅，又或者係你啲會可以唔好咁長咯，即係總之就係關事嘅講完呢一 part 就即刻走咯，可以或者車輪轉咁樣會比較好啲咯。同埋但係因為點解佢講呢樣嘢咧？就係有啲人係會拗鐘噶嘛，喺個會嗰度，即係佢又唔想做嘢，跟住你咪喺個會度坐咯。跟住啲人問你今日做咗啲乜嘢啦？阿陳思問你做咗啲乜嘢啦？冇啊，開會咯，開咗成日啊，喺 brainstorm 成日就係咁樣就一日噶啦，咁樣就可以出糧噶啦。以前有啲同事啦，佢一 call brainstorm 會開4個鐘 brainstorm。咁我嗰陣係做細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哇！我坐喺度，其實我頭一個鐘諗唔到嘅嘢咧，我就算坐喺度多3個鐘，我都係唔會諗到。擺明就係腦便秘啦，其實入到去點樣？即係應該係要大家可以解散去做多啲 research，再諗下，跟住先至再 regroup 咯。又或者係你換個地方咯。我以前都試過嘅，即係喺個 meeting room 度諗唔到啦，跟住阿頭就話：我哋一齊攞 happy hour 啦。地點換咗之後咧，大家飲咗2杯咧，又真係諗到喎。咁所以其實係都可以換個方法去處理呢件事嘅。跟住第3點啊，呢個就係 forget the chain of command 啊，即係佢嘅意思咧就係即係你想完成一件工作咧，係唔需要經過層層嘅指揮鏈嘅。總之佢嘅意思就係話你用最快嘅速度去完成呢一件工作就 OK 噶啦。咁所以我估咧，佢嘅公司架構應該都係好簡潔嘅，因為其實咧佢唔想發生嘅事就係話你一個人要同經理講，經理又同個總監講，總監又要再向上彙報，但係可能佢哋每一個層咧都係冇加到任何 value 嘅，即係嗰件事純粹係一個傳達嘅角色啦。但係會傳錯噶嘛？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呢個都啱嘅，即係如果嗰樣嘢可以用最快捷嘅方法嘅話，其實可以直接話俾隔離 team 知咁樣咯。係啊，但係唔係噶嘛？中國人社會嗰啲話你有咩資格？點解你可以跳越權啊嘛？跳過我，然之後直接同向上 report 嘅，佢哋好罩忌呢啲嘢㗎。所以咧，我覺得佢呢個做法係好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其實佢係老闆啦，老闆要訂立一啲規則俾公司嘅同事去 follow 嘅話咧，其實佢呢個規則就講得好清晰，就係只要嗰個人佢覺得呢樣嘢係efficient 啲嘅話，佢就可以直接向我問我問題咁樣，咁變咗大家有個藍圖可以去跟咯。係啲員工會直接 email Elon Musk 問佢一啲嘢噶嘛，咁佢都係會直接覆噶嘛。係啊，當然啦，中層即係如果中層都 buy into 呢樣嘢，即係 join 佢嘅公司嘅時候已經知道係咁嘅話，咁就冇咁多嘅內心掙扎 hard feeling 咯。咁跟住第4啦，就係話唔好耍啲小聰明啦。其實同埋要清晰。其實我覺得呢樣嘢都好重要咧，就係特別係佢呢啲科技公司，其實好多時咧會有一啲字眼啊，或者係一啲專業詞彙係一啲專家好中意拋書包攞出嚟講嘅，即係可能佢會講一啲係其他人完全唔明嘅嘢，去顯示佢自己優越感啦，或者係佢自己比其他人優秀啦。咁但係佢就會講就係話啊，其實咧無論係流程啊、軟件啊，或者係一啲特別嘅技巧上嘅嘢，就唔好用一啲人哋唔明嘅詞彙去講啦。咁基本上咧就係任何需要額外解釋嘅嘢，其實都阻礙溝通。所以佢個原意咧就係總之你講嘅嘢要全部人都簡單明白清晰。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好嘅。係啊，個原則係好好嘅，其實原則好好嘅，因為其實好多人都係唔清楚、唔清晰，同埋佢講太多佢自己先識嘅專有名詞咯，咁變咗其他人佢咪唔明你講乜咯。跟住第5啊，戒掉頻繁嘅會議，咁即係同我哋頭先第1、2個 point 係好息息相關㗎啦。咁即係除咗唔好開大型會議之外，又或者你開會覺得自己冇用可以走之外，就係唔好成日開啊。其實咧，我覺得成日開會咧，其中一樣咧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大家都冇準備開會要傾啲咩。
即係咧，我覺得開會係一定要有 agenda。如果冇 agenda 嘅話咧，就變咗你大家好 free flow 咁啊！你又想講呢樣，人哋又想講第二樣，跟住又冇預備喎，咁你件事就會延伸咗好長啦。同埋另一樣嘢咧，我自己覺得好重要咧，就係唔好 set 咁長啲會，因為咧啲人咧見到你1個鐘嘅會咧，佢就會想用盡呢1個鐘。咁就算你啲嘢傾完咧，佢都會坐喺度坐足1個鐘咁。但係本身如果佢見到個時間咧係15分鐘嘅啫，咁佢就會知道，咦，我哋得15分鐘啫喎，咁嗱就即係將嗰啲嘢快啲講完佢，或者係重點講。咁我覺得呢一個時間喺個 mind，即係喺個腦袋入邊都會係有一個功效，就係話俾佢知，你只可以有15分鐘去講你想講嘅嘢。係，我好憎嗰啲人咧，開會冇 agenda 嘅，即係就話我哋入嚟傾下偈咯，吹下水咯，即係 brainstorm 下。喂，大佬啊，你又唔帶嘢入嚟，你入嚟就咁坐喺度齋吹嘅，咁你嘥緊好多人時間。但係其實我遇過好多人都係咁樣，即係喂 Anson 我哋開會啊。OK，咁我哋開會傾乜嘢？咁我一定係會準備嘅，因為喂大佬你準備完你喺個會度先有嘢講噶嘛。佢哋好多人唔係㗎，係喺個會裏面先諗我應該要講啲乜嘢㗎。呢個真係唔好 big no no 啊，慳翻你唔好浪費人哋嘅時間。好，咁最尾一個幾得意嘅，佢就係話要 pick common sense 啦。咁其實呢個 common sense 呢樣嘢喺職場咧，好多時都話 common sense is not common 啦。係。咁因為就係好多時咧，你會見到公司有啲，例如公司可能有某一啲嘅規定係要大家去 observe，佢要遵守。咁但係其實唔一定係所有情況都適用嘅。但係有啲人可能佢就係未必會靈活變通啦，佢就覺得公司嘅規條係咁嘅喎，所以我必須要跟從啦。咁所以佢呢個 pick common sense 嘅意思咧，就係當你喺某一啲特定情況，你覺得係可以有彎轉嘅時候咧，就可以用你嘅 common sense 去決定到底你係咪一定要遵從嗰個規則。咁所以我覺得佢都有一個，即係佢即使有呢啲嘅原則啦，咁但係佢同時間亦都有少少靈活性，係俾員工佢自己去決定，其實呢樣嘢係咪最適合去做。但係 common sense 真係 is not common 嘅，我見過好多人就係因為成長環境唔同啦，每個人都唔一樣啦，佢嘅 common 同你嘅 common 係完全唔同嘅，咁所以我覺得 common sense 呢樣嘢你都係定一個框架俾佢嘅，又或者大家要討論，即係都要拎出嚟討論咯。係啊，搞唔掂㗎。係啊，所以其實我哋今集咧最主要就係想去睇下佢呢兩個電郵啦，咁我都去參考下即係佢嘅管治模式。咁但係我諗其中一樣最主要嘅想帶出嘅嘢就係，我覺得佢嘅原則係適合嘅，即係啱嘅。咁只不過係佢點樣去傳達呢啲信息，同埋就係個語氣係咪真係需要咁 harsh 咧？即係你唔跟你就要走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即係大家可以攞個平衡點嘅地方。同埋點解佢可以喺咁短時間個公司發展得咁快啦，成為到世界首富啦？就係我覺得佢係可以好清晰地帶領到佢啲員工達成到佢要嘅目的啊。佢話到俾佢聽話，總之你哋就做啦。咁佢哋又 OK 又 buy，咁所以咪一齊去推進到成件事，咪可以做到佢想要嘅效果咯。同埋我諗最後一樣咧，就係因為最初佢收購咗 Twitter 嘅時候啦，咁就變咗做 X 嘅。咁其實當時發生一樣嘢就係佢大幅裁員啦。咁佢就係一個禮拜入邊咧，就首先將 CEO、CFO 全部炒晒先。咁炒完之後咧，咁佢咧就出咗個電郵。嗰個電郵咧，嗰個 subject line 就係 Your role at Twitter 咁樣啦。咁其實入邊咧就係講咗幾個佢嘅要求。包括咧就係佢 expect 大家咧往後咧都係 high intensity 嘅 work 同埋 long hours。咁如果你可以達到呢啲要求嘅話咧，你就 click 呢個 link 你就可以留低啦。如果唔係你就拜拜㗎啦咁樣啦。佢拜拜好好嘅，佢話你一係你就拎3個月嘅糧，你就走啦，係咁樣嘅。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佢雖然大家都感覺佢好 harsh 啦，但係我覺得佢都 set 咗個 expectation 係一開始嘅時候，總之我就係要求你嚟緊，我係要你好長時間工作。同埋就係好高強度嘅工作㗎啦。咁如果你接受唔到呢樣嘢，咁你咪離開咯咁樣啦。咁所以佢就去 screen out 咗一啲，如果你決定留低嘅話，咁就即係你接受咗呢一個工作嘅安排咯。同埋好多人喺佢即係做呢一個大刀闊斧裁員嘅情況咧，好多人都話佢冷酷無情嘅。咁但係站在一個公司營運者嘅角度嚟講咧，因為嗰陣時 Twitter 係已經負債緊㗎啦。咁你負債點樣可以減低你嘅債務同埋減低你嘅支出咧？第一件事就一定係裁員啦。咁同埋有好多人啦，好多專家都話咧，其實喺 Twitter 裏面嗰啲labor 啦係都有啲重複嘅，同埋佢哋未必係真係好fully 咁可以用到佢哋每一日嘅 working hours 嘅，即係其實都係有好多冗員喺度啦。簡單啲嚟講，咁我又覺得佢係冇錯嘅。因為其實你係公司要賺到錢，你先營運到落去噶嘛。如果你想繼續去營運 Twitter 啦，即係而家 X 啦，你必須要作出一啲咁冷酷無情嘅決定嘅。同埋當時咧，其實佢點樣去決定點樣去裁員咧？其實其中一個原則就係佢當時其實邀請咗去 Tesla 嗰啲工程師啊，就入咗去 Twitter 嗰度睇，就係邊一個人
佢嘅 output 係有幾多，咁然後佢就去嘗試量度就係咁嗰個人嘅輸出其實係咪值得佢去攞呢個人工咧，或者係係咪真係 fully utilize 咧，咁先至去決定往後嘅一啲嘅決定。咁我覺得作為一個營運者係咯，營運者嘅角度佢就需要去咁做。係啊，同埋有啲人就係話係唔係真係要計到咁盡咧咁樣？咁喂，大佬公司蝕緊錢喎，你仲唔計好咗一分一毫嘅話，你點營運落去啊？係咯。咁所以係咯，今集嘅時今集間就差唔多講啦。今集最後尾其實我哋嘅結論都幾 buy Elon Musk 嘅喎。我覺得我哋覺得佢嘅原則係啱，不過就係個態度或者佢點樣去溝通可以再調整嘅，即係我覺得大家可以用自己嘅方法啦，或者係自己嘅風格啦去做咯，係啊。係咯，咁觀眾又認唔認同 Elon Musk 嘅一啲原則咧？我就認同嘅，咁大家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一齊討論下啦。好啦，好，下次再見，拜拜拜。